哇！家下係7月1號，距離黃金海岸馬拉松咧，應該係仲有4日嘅。咁啊，呢個朝早咧，咁啊晏咗少少起身啦，不過依然係好早啊，未夠8點，但係天氣清涼啊，比喺香港嘅時候咧都好咗好多，因為而家只係15度啫，咁啊可以慢跑一下，睇下附近嘅環境啊。今日咧就呢條路應該係都係比賽其中一個路段嚟嘅，不過即管啊睇下係點啦。而家轉出去咧就應該係會比賽㗎啦。哇！你睇下個天幾靚，今次嚟咗海邊，呢條路都好多人跑緊步啊！一路望下咧 ，keep 住你都會見到跑步嘅人。而喺個海邊度都真係幾唔錯啊！啲風景。咁今日咧預計係我諗跑3-4K 啦，就翻轉頭㗎啦。純粹咧，只在個人喐下喐下，同埋出面咧見到都幾大浪啊，唔錯。咁呢邊有啲住宅，早2日咧就喺呢度附近食咗個早餐。我有個救生員嘅瞭望台啊，出面咧如果你見到有支紅黃旗咧，咁啊2支啊喺中間咧，你就可以落水玩嘅佢話。咁但係點樣為之嗰2支咧？咁當然我知道佢嘅定義啦。咁但係有時都好難睇得穿佢㗎嘛。啱啱完成咗頭半段，而家咧就翻轉頭。哇！呢個背景咧好似 T 上去咁啊！唔怪之一啲人話異地訓練，即係去到呢啲澳洲啊比較涼啲嘅地方咧練習咧，進步係會快啲。即係可能唔使好似香港咁跑馬路邊啊，揾得最唔馬路嘅都已經係吐露港啦。咁我而家側邊咧係一個海邊嚟嘅，面向住係一個大海啦，總之係啊。地理唔好咧，唔知咩樣 ，OK。咁周遭咧而家7點零8點咧，超多人啊！平日喎，你唔好以為澳洲7月1號都有紅日喎，平日嚟㗎，都好多人跑緊步。當然個太陽都有啲曬啦，但係嗰種曬就都始終唔熱啊，咁啊好啲。哇！俾大家睇下嗰個海，勁啊！好，繼續跑先，有啲攰。澳洲隊咩？哦。
好多睇嘅。唔使錢。哇！你睇下，正喺個海浪隔離食飯，唔知一路食一路睇。